大家好啊！今次介紹羅湖區音樂在線，咁都好多年冇去啦。咁今次佢已經係喺世界盃期間多咗個特別優惠，咁就係會有個7折，咁消費每100蚊就減30蚊。今次我哋點餐就會係喺台面有個 QR code 俾你掃啊。咁今次我哋主要都係以點心為主咧，因為我哋下晝先去唱 K，所以就唔會食啲正餐炒粉麵飯咁樣。咁中式為主點心，咁賣相都 OK，而且個味道都唔錯。叫咗差唔多成12個點心，而且亦都叫咗個菠蘿油一杯凍咖啡，咁差唔多310幾蚊，最後折埋只係220蚊都唔使，咁就可以連食連唱 K 有3小時喺間房入面玩。至於消費唔同價錢，就會有唔同嘅房嘅大細，亦都有唔同嘅時間，咁你都可以留意張表嘅資料。呢條片就介紹到呢度，有機會下次再見，拜拜。